警哥，之前打你係我唔啱，唔好殺我啊！冇話要殺你啊，不過想做少少實驗啫嘛。吓？做咩實驗啊？做乜實驗啫？你話過俾人知先得㗎。趕住個麻甩佬，好好玩咩？哇，咩嚟㗎？Finding Nemo？哦，美少女戰士，咁低能嘅你。不過我啱。哇！我有冇搞錯啊？得我幾嚿水。沒收。唉，你檢討下啦，得我幾百蚊，點樣做人大佬啊？咩嚟㗎？唉，黑古勒特咁，唔值錢嘅。睇嚟個靚妹都唔係完全吹水，呢粒石只係對我可以起到作用。不過點睇佢都唔會有錢俾到我㗎啦，呢件玩具就當係我之前做嘢嘅利息咯。末日將至，天兵降臨！末日將至，天兵降臨！末日將至，天兵降臨啊！妖女？咩妖女啊？我以前就喺度㗎。你唔使狡辯啊！呢度冇可能仲有人㗎，所有嘅人都俾天兵接走晒啦。留低喺度嘅人一定係作孽太深，先話留喺度。我捉埋你個妖女，天兵就會帶埋我走。喂，你唔係想去邊境嘅咩？我可以幫你搞個證嘅喎。喂，得未啊？慢手慢腳咁。喂，你唔好搞我啦，唔好亂嚟啊！喂，OK啦嘛？嚟啊！好。喂，做咩啊？隨時嚟咋？準備啊！3、2，哇！喂，你得罪埋晒啲咩人啊？打幾都唔死嘅嚇！佢哋叫 Deafness，你而家知點解啦？你之前咪有支好勁嘅，你幫手啊，出多次啊！我唔係聽錯啊嘛？你之前咪好憎我，仲話我哋一定唔會再見面嘅。之前係我細路哥，唔識定，亂咁講嘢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又會咁順攤嘅？嚟啊，俾手出嚟啊！咁先係噶嘛！搞掂晒，喂，以後都係咁就掂啦，嚟到10隻都唔怕啦，係嘛？喂，你做咩喂？喂，好扮嘢喎！喂！